Hello，大家好，好耐冇見啦！今日咧就想同大家分享下我行完亞太區美容展 Cosmoprof 咧有啲乜嘢收穫嘅。咁唔知大家咧有冇留意到咧？啱啱上個禮拜咧就有1連4日嘅亞太區美容展啦。咁佢哋除咗喺 CC 之外咧，仲喺機場嗰邊都有搞嘅。咁但係咧，其實如果講美容產品咧，就主力咧都係翻 CC 嗰邊。咁今年咧都幾精彩嘅，因為咧除咗有香港嘅展商之外咧，佢哋仲有幾個展團，分別係考記城，等我數翻出嚟先。我記得係有瑞士啦、法國啦、德國啦、波蘭啦，跟住仲有美國啦、大陸啦，跟住咧有日本啦、韓國啦、新加坡啦、菲律賓啦、泰國啦，唔知仲有冇留啦？如果有留，你話我知。咁so far 咧不過咧有啲地方咧就冇出現，例如以色列啊，或者係其他一啲歐洲地方啦咁樣，咁所以都比起以往佢全盛時期咧都係爭咁啲嘅。咁但係 so far 咧我都有好多斬獲。我嘅斬獲咧就係而家大家見到呢袋嘢啦，好重。咁咧今日就想同大家分享下究竟我買咗啲乜嘢。其實咧我就我係最尾一日先去嘅，我仲要下晝咧食完飯咧我先過去。咁所以咧我嘅時間咧係得3個零鐘咁，所以唔係真係買咗好多嘢。咁但係咧都買咗唔少嘢嘅。咁希望咧大家都睇呢條片咧睇得開心啦。咁咧我今次咧其實主要咧我喺美容展咧我個毛咧係採取一個shut up and take my money 嘅毛。意思咧即係只要基本上啲嘢係唔係太貴，而我又未試過又對佢有啲興趣嘅話咧，咁我都會係俾錢，然後就即走就去下一間咁樣嘅。咁所以係啊，所以3個鐘多啲咧，我都有咁大袋嘅收穫啦，就係咁解。咁我今次咧買得最多咧，就一定係 mask 㗎啦，因為咧 mask 咧我係去得好快，咁同埋有好多牌子我都唔識啦，咁又唔係好貴啦，咁所以都想買嚟試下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就同大家分享我有啲咩啦。咁我就隨意咁樣攞到啲咩咧，就同大家講咩啦，決定。呢個牌子咧，其實我之前咧係冇用過嘅，叫 Unique Me 啊。咁唔知大家有冇用過啦？可能你哋仲熟過我。咁對我嚟講係新嘅。咁啊佢都好平。呢個一盒咧係有10塊，咁買2盒先係100蚊，咁即係話50蚊一盒，5蚊一張。咁所以我覺得好抵。咁佢有幾款 mask 嘅，分別係美白啦、sensitive 啦，跟住有tightening 啦，有保濕啦，跟住咧仲有一個係保護咁樣嘅。咁我未用過，希望好用啦。咁5蚊一塊其實真係好特殊。咁喺面膜咧，除咗頭先嗰間之外咧，我喺另一個牌子咧叫德美娜，唔知大家有冇用過或者聽過？佢係咁樣嘅德美娜。咁咧我就喺另外呢間公司咧，韓國嘅都係，咁我就買咗3盒啦。咁呢盒咧就係美白啦，同埋係啲修復嘅 mask 嘅。咁佢呢個咧係一盒有5塊。咁另外咧，除咗呢個都係一樣啦。跟住咧，我仲另外咧就攞咗一盒黑色嘅咧。呢個咧就係for 呢個soothing 啦，同埋係如果有暗瘡嘅咧都啱用嘅。咁呢個係一盒有10塊。呢個 mask 咧3盒咧係200蚊，咁所以咧我覺得都係好抵，即係10蚊一塊咁樣。咁跟住咧，除咗頭先呢個 mask 之外咧，咁跟住就喺另外一個韓國嘅攤位咧，就買咗一塊類似刮痧咁嘅一個嘢啦。咁佢係咁樣嘅。呢個可以愛嚟刮痧同埋按摩身體嘅咧嘅一個儀器啦。呢個嘢係10蚊，咁好抵。咁咧，然後因為咧佢冇錢找嘅關係咧，咁所以咧佢就搭單用20蚊嘅價錢咧就買咗支通拿俾我。咁呢支通拿咧就係一個保濕啦、舒緩嘅一個通拿嚟嘅，20蚊又係勁平，平到真係唔知想點咁樣。咁好啦 ，mask 咧講完，繼續其他韓國嘅嘢。咁咧
我就買咗一個body scrub。其實我原本咧 expect 咧我自己會買多啲身體嘅嘢嘅，因為喺美容展咧，除咗啲 mask 我會想買之外咧，一啲 body care 咧我都想買。咁用得最快嘅一定係 body wash 啦，同埋 body scrub。咁lotion 我比較少搽，咁所以我都唔會買 body lotion。咁但係 body scrub 同 body wash 咧一定係用得勁快。咁所以但係我今次就係買到一啱body scrub 啫。body wash 我係買唔到，咁呢個咧 PLU 呢個牌子，我唔知大家識唔識啊？佢個感覺咧俾我有少少似Sabon，咁當然啦，佢嘅價錢平好多啦。我呢間400 gram 嘅磨砂膏咧50蚊嘅啫，咁所以我咁重咧我都喺灣仔托翻屋企。咁佢有其他沖涼液啊咁嗰啲咧都有人咧，我見到係大手入貨咁啊，所以應該係平過喺 Olivia Young 度買嘅。咁韓國咧，我就俾咧另外一個攤位咧就吸引咗。咁佢成個攤位咧都係啲好 colourful 嘅顏色嘅一啲 product 啦，有橙色啊、黃色啊，跟住仲有啲其他好似粉紅色啊咁樣之類嘅。咁成個攤位咧都係好 colourful。咁我就俾佢吸引咗。咁佢咧就係賣緊200蚊4件。咁我就同另外一個參觀人士啦，我唔識㗎，咁我就同佢一齊夾。咁我咧就買咗一支精華、一支防曬。呢個 brand 我倒轉咗添。呢個 brand 叫 Tovegan Tovegan Tovegan， 希望冇讀錯啊！如果讀錯話我知。咁呢支就係精華嚟嘅，橙色呢個。而呢支咧就係一個防曬嘅噴霧。咁佢都係有 SPF 50 PA3個加嘅。咁我係對呢個防曬噴霧好有興趣，因為我自己成日都好懶補防曬啦。咁但係因為而家做完 laser 咧，咁所以防曬我係應該要再加強，咁所以我特登買一支噴霧咧，就係希望我可以容易啲，同埋有下晝咧有動力啲補防曬，咁所以呢個咧我好期待去試。咁呢度係100蚊。OK， 好，跟住咧，咁行過路過抽獎送我支通拿俾我，咁我抽中咗通拿啦。有啲人係抽到啲其他吊飾，咁我同我 friend 咧都好彩，咁我就抽中咗通拿，佢就抽中咗 cream 咁樣。咁呢支通拿嗰個 booth 嗰個展商嗰個人咧就話呢支係好嘢嚟嘅，咁等我試下係咪真係好，唔使錢嘅。好啦，然後咧頭先講過咧，我而家打緊 laser 啦，咁所以咧啲皮膚咧成日咧都會處於一個打完 laser 就會係要復修嘅狀態啦。咁再加上而家咧又開始天氣乾咧，咁所以我serum 方面咧我好用好多外鼻體嘅嘢嘅。咁咧我本身都冇特別話一定要揾外鼻體嘅嘅serum嘅，咁但係咧我就俾呢個我唔識嘅一個牌子咧，俾佢講嗰句話，佢係供貨俾一啲韓國嘅美容院啊嗰啲診所咧，係俾啲人係做完啲高能量 treatment 咧搽嘅一個產品啦咁樣。咁我就因為佢係話供應俾呢個韓國院線咧，我就燒着咗。咁我就買咗嚟試啦。咁佢呢個精華咧就係佢係真係話係打完 laser 可以用嘅一個精華啦。咁跟住咧佢就其實佢呢度咧只不過係寫話都係一個舒緩嘅一個精華。咁我試過上手咧，佢係真係啲質地都幾舒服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但係真係要試上面先知。咁可能等我用埋我手頭上外鼻涕嗰支精華咧，我就試下啦。題外話，本身咧我今次去美容展咧，我係諗住買 Petra 嘅 mask 嘅。咁點知咧最後咧，我因為喺呢度咧，我已經用晒我嘅時間咧，我就已經冇去到 Petra 啦。咁所以我係買唔到嘅。遲下有機會咧，我同大家分享下我 Petra 咧有啲咩我係好中意，想同大家分享下。我見呢個牌子都好似 so far 暫時都唔多人講，咁都幾特別嘅，我有機會同大家分享下。OK， 咁咧跟住咧就呢個就搞笑啦。咁我就去到一個攤位咧，我初頭以為我自己聽錯價錢啦，佢話係10蚊，咁我就諗緊係10蚊美金咁樣，咁佢就話原來唔係，係10蚊港幣。咁呢個咧係咩嚟咧？呢個咧就係一個清潔嘅一個卸妝濕紙巾。咁一包其實係圍起佢10蚊4包，咁所以咧呢個咧其實係2個半一盒嘅啫。
咁佢一盒咧就有5塊，我有一個開咗。OK， 佢一盒咧係有5塊嘅，佢每一塊咧就好似啲消毒濕紙巾咁樣。咁帶出去卸妝咧係好方便，尤其是如果大家去旅行啊或者 staycation 啊咁樣要卸個妝又唔想帶咁大支卸妝水咧，呢啲好方便。咁我用咗一個嘅，咁佢有2隻嘅，一個咧就係分呢個係 light makeup， 即係你好輕妝嘅時候用佢啦。跟住另外咧，呢個就係 deep cleansing， 即係如果你 heavy makeup 嘅話咧，就可以用佢。咁我用咗一個呢個係 light makeup 嘅咧，咁我覺得都 so far 都舒服嘅，起碼卸完之後咧唔會覺得好繃緊啊，亦都唔會覺得有塊面有啲痕啊咁樣嘅。咁用起嚟係舒服嘅，咁所以2個半，我覺得真係完全唔需要諗，買咗。咁跟住咧，我喺有一個參展商嗰啲嘢咧係勁平，呢包 mask 10塊20蚊，2蚊塊冇得輸。又係啲即係補充營養咁啦，貨皮膚咁，我覺得真係粗玩下，完全係贏晒。一個牌子咧叫 Fine Stay， 咁咧佢另外咧仲有我買咗一個咧就係 Bubble Mask， 咁呢個咧就係清潔啲毛孔啊、清潔皮膚啊咁樣嘅。咁佢一盒咧就有20嚿，咁可以用到20次。咁啊呢個50蚊，又係試下無妨，50蚊嘅佢賣。咁跟住咧喺另外一個攤位度咧就買咗支防曬。呢支防曬唔知30蚊定係50蚊咁上下啦。我見到佢係啲清爽啊，又可以鎮靜啊，咁我就諗都冇諗，我又買咗。咁咧行過路過咧，咁我就喺意大利 Pavilion 嗰度咧就攞咗一支乾手液。咁呢啲係洗手液咁樣啦，好需要嘅，其實基本上唔使錢嘅呢個。咁跟住咧喺法國嘅攤位嗰度咧，咁就買咗支精華。咁呢支精華咧，佢都係話for 一啲soothing 啊、保濕啊咁樣嘅。咁呢支精華咧100蚊30ml，唔算話好平，但係其實佢係法國做，咁所以咧變相其實都係好平咯，我覺得。同埋佢咧仲好送咗2塊 mask 俾我，咁所以我覺得咧都係抵嘅。好啦，跟住咧就睇下我講晒嗰啲要俾錢嗰啲嘢未先。OK， 咁咧我喺又係意大利啦，嗰度咧就買咗一支係 for 修護嘅一個 treatment 啦，咁係搽頭髮嘅。呢支嘢30幾蚊，佢100蚊3支，我又係同啲參觀人士一齊夾，咁我就買咗一個，佢買另外2個。好啦，咁跟住咧就應該係一堆唔使錢嘅嘢。咁啊買 mask， 咁嗰啲攤位好多時就會送翻啲 mask 啦。咁呢啲我快講啦。咁頭先買頭髮嗰個咧，嗰個人都好好嘅，我買30幾蚊嘢，佢都送嗰啲 sample 俾我。我頭先開過啦，佢係一啲有洗頭水啦，有一啲 treatment 啦，有啲 anti-aging 嘅 cream 啦，咁樣嘅，都係意大利嘢嚟嘅。咁啊呢個就呢2個都係行過路過送嘅一啲 mask 啦，同埋 sample。跟住咧，頭先都咪話買咗個body scrub 嘅，咁嗰間鋪頭呢啲人好大方，送咗1抽嘅 body wash 啦，同埋啲 body scrub 俾我嘅，呢度都有成10包8包。跟住咧，又係行過路過，其中有個韓國嘅公司咧，就送咗一支 gel 啦，佢係個個都送㗎啦。呢支 gel 咧，佢係 for 一啲受損啊嘅一啲皮膚嘅，佢係話佢呢個係一個 gel 嚟嘅，然後咧佢係保護翻一啲 first degree burns 或者一啲傷口嘅一個 gel 咁。我希望我唔會用到啦嚇，touch wood 唔會用。跟住有一抽送嘅一啲頭皮嘅一啲洗頭水啦，又係行過路過有一個日本嘅展商咧，就送咗一啲精華素俾我同我 friend，我攞咗4支。
啊，講漏咗，頭先喺法國嗰個精華咧，我仲幫佢買咗一支茶咀嘅一個潤唇膏喎，玫瑰味。跟住仲有啲少少嘅 sample 咧，就係一啲清潔嘅一個洗面膏啦，跟住有一個係 mask 嚟嘅，跟住呢支咧就係一個anti-aging 嘅 cream。OK， 最後就係呢堆啦。頭先重複講過嘅一個精華啦，日本嘅。跟住咧就呢個搞笑，呢個係暗瘡貼嚟㗎。咁咧，但係佢有唔同嘅型嘅，原來呢個係深深嘅暗瘡貼啦。跟住我頭先咧見到咧，佢有個係星形嘅一個暗瘡貼，咁好搞笑。佢呢個咧暗瘡貼咧就話係可以防埋 UV 嘅喎，可以防埋 UV 都幾好喎，好似係嘛？跟住咧呢個我已經唔記得咗係邊個送俾我㗎啦。咁佢係一個佢寫係 mask 啦，但係咧我開咧係一個番梘嚟㗎，一嚿黑色嘅番梘，搞笑，唔知喺邊度走出嚟，完全冇頭緒呢個。仲有最後少少sample 仔，有精華啦，有一個係cream 啦，跟住咧呢個係 scrub 嚟嘅，係啦，一個係都係 facial scrub。好啦，咁我嘅分享咧就到咁多啦。咁希望咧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啦。我唔知你哋有冇去到呢個美容展咧？如果你哋有去到咧，而又買咗啲咩嘢咧，都不妨話我知啦。今次咧就都好開心，再喺 YouTube 咧同大家見面啦。咁希望大家都中意呢條片啦。咁如果有啲咩想我 share 嘅話咧，不妨都喺下邊留言。咁或者咧，如果大家想同我有啲interaction 啊，或者傾下偈咧，咁我其實有 IG 嘅，大家都可以 follow 翻我 IG 啦。咁係啦，有咩再講啦，拜拜。